早晨啊，各位，今日我哋又係星期四啦，開心星期四。係啊，行山北地團。幾好啊！今日天氣啊，係啊，冇咁曬喎，晒啊！你睇下嗰邊。呢邊都幾好喎。我哋今日行山係次要嘅目的，我哋主要目的係乜嘢咧？食好西啊！好期待啊！係啊，飛碟今日做咩啊？悶悶不樂啊？冇嘢，聽講錯嘢。係嘛？你放心，講錯嘅嘢我會 cut 走咗佢噶啦。好似棉花咁啊，啲雲。好有層次啊！哇！呢條大直路真係好直啊！紅樹林啊，但係未見過紅樹林啲樹生得咁高啊！呢啲。哇！就嚟見到協天宮啊！但係我而家望個頂好似靚過嚟上一次喎，好似拆咗啲棚架咯喎。我諗整多1年半載就整好噶啦。哇！有啲好似想落雨嘅 feel 啊！我睇過佢今日唔會落雨嘅喎。但係呢啲雲似落雨喎。我就發佢啦。我以前沙田有喎，好大高。新娘潭6.8公里，新娘潭係咪即係去到我哋嘅終點？唔係我哋大美督，大美督。應該仲要長少少， OK，但係行出去大美督㗎嘛？直頭行出大美督。係咯，我記得我哋有一次係行出去大美督㗎嘛。古道。係啦，我哋有環誒，兩位小生，使唔使影個相？環七古道啊！今日環七古道係我最中意行嘅一條路啊！係咩？係啊！有咁嘅樹咧，兩位小生。好，好啦，我哋影相啦。魚藤喺度嘅有，但係就當然冇佢咁靚啦個外形。哎呀，而家唔知牟平同黃點咧，俾人哋搞到係咪已經瓜咗水啦？應該唔會啊，係啊，可以去一次嘅我哋。可以嘅。去灣曲山係咪啊？喂，唔係啊，我算啦，我講下咋。唔係，冇問題。去灣曲我山，唔識㗎。我諗住簡單啲喺大水坑嗰度行上去嘅啫。哦，即係喺馬鞍山大水坑嗰度行上去。係啊，跟住落西貢嘅咋。落翻西貢 ，OK。咁樣就係最簡單。好啊，我都未行過。橋山橋，飛碟㗎嘛，悶悶不樂啊！俾人拋甩咗添，而家追翻上去先。哦，原來呢度去咗尤德亭，多謝飛碟啊！帶我哋行咗條捷徑去尤德亭啊！哇！呢度影出咪影到你想影嘅嘢咯 ，Kevin。係啊，咪試下，係喎，exactly 就係咁樣影嘅喎。哇，好靚呢個位。多謝飛碟啊！帶我哋嚟尤德亭啊！啲山啊？乜嘢啊？嗰度有介紹嗰啲山嘅喎。係啊，呢條走私天堂啊！走私天堂啊！係啊，運啲 iPhone 上去啊！喂，哥哥，呢度唔係紅花嶺啊，呢度先係紅花嶺啊。紅花寨咯，嗰度。個塔過啲啊。紅花寨咯，嗰度。呢度紅花寨啊？啊！唔同山就係大陸嗰個唔同山都幾高啊，真係。你哋冇行過上去啊？冇啊，阿明都未去過。你有冇興趣啊？我冇回鄉證啊！哦。哇！人生交叉點啊？究竟我哋行左定行右啊？似乎行右啊！應該係南涌喎。係啦，上次我哋想行呢度就係 block 咗嘛。呢度直去跟住轉左咯。我不過得兩條路嘅啫，屌得由德廷同南涌呢度應該冇路嘅。嗰度去仙人嘅陰宅㗎。我要下食嗰個鵝肝加蘋果先。咁快已經諗定啦。因為我同事話白絲領。好想食。哦。
咁少少地 OK 嘅，你又唔係成日食，我都唔會食，即係平時嗰啲豬潤啊嗰啲你都唔食㗎。我好少食嘅。哦，咁正常都好少食嘅。因為不如叫我食，我咪食咯。夾俾我食啫。但係你哋食嗰啲滷水應該都有喎。我唔食嘅。好。我好少食內臟㗎。我都少食咗內臟，除咗牛雜之外。20蚊串炸大腸真係好貴，搞唔掂啊！魚蛋幾多錢啊？而家魚蛋有平有貴嘅，即係因為你呢樣嘢競爭太大，你唔可以做得太貴啊嘛。5蚊，係話5蚊啊，誇張啲喎，菲力。 5蚊一粒啊嘛。有啲11蚊8粒喎。我其實好少喺旺角食魚蛋啊。七目橋咁再放題啊！係啊，你唔好預嗰啲係好好食，即係啲炒牛肉嘅可以叫整一個，有片皮鴨咯。即係整一大堆出嚟俾你筆嘅啫係嘛？揾紙仔剔㗎有啲，係啊。即係佢整好一盤盤喺入邊廚房，你剔就筆啲俾你咁咯。咁有啲就你自己出去攞啦，例如點心啊、片皮鴨啊嗰啲咯。百零蚊、200蚊到，咁你當然唔好要求咁高咯。勝在坐得舒服。一個人去食係幾好嘅。嚇，一個人唔去啦咁遠。一個人2嚿幾咁多嘢，咁多種類嘢。我驚個酒樓話你一個人霸張4人台，你不如唔好嚟咯。咁啊唔會，去到呢個地步都冇得揀啦係嘛？中菜食自助餐係最後一步㗎啦。你科學園夜晚真係好少生意㗎。咁多住宅都冇啊！哇！而家呢個位啊，涼浸浸啊，岩頂應該通翻啦嗬。見岩頂。嗯。如果真係想去嘅話，我覺得要帶定少少嘢，劈開前面啲草喎。咁誇張？要帶呢把刀啊？咁就唔揾啲嘢啦，或者帶支行山杖咯。咁誇張啊！我記得即係個咁樣嘅保護咯。新娘潭就3.8K，又快咗啦！但係我哋唔係去新娘潭，係去大美督。冇問題，行多次啊嘛，我哋幾次？唔係大美督就一次，有次落新娘潭。係啊，上次新娘潭係因為 block 咗呢條路行唔到啊。應該前啲 block 咗。唔係呢度，喺頭先嗰度 block 咗噶啦。今日真係天公造美啊，陰陰涼啊，搞到行山好似去咗雪房咁啊！而家究竟星期六 Mandy 會唔會好翻呢？我覺得佢應該要休息下咯。如果佢出成咁樣又發燒，佢冇發燒，佢冇話發燒。唔係喉嚨痛啦，喉嚨痛啊，即係似瀨嘢㗎啦。就唔好出嚟啦。係啊，唔係成村人戴口罩行山係要。第二條啊，除咗橋中橋之外，係啊，荒廢咗嘅大屋啊有。以前係咪應該冇咁多樹㗎？應該係咯。呢間屋好大喎。其實香港以前咧打仗嗰時咧，嗰啲山係禿㗎，斬晒佢咧做物資啊，光禿禿㗎，後尾先至再種翻嘅。間屋都好大喎，大換喎。呢有條村喎，呢條埋。係㗎，呢度都有啲柱位㗎。所以可能嗰時就呢度真係冇乜樹喎。如果唔係你咁樣住喺度都幾恐怖喎。哦唔係咁以前。咁你喺度自給自足啫，又咁呢個環境你都覺得陰森㗎。你少陽光咁樣，以前可能冇咁多樹咧，而家高咗啫。你嗰個濕度都高啲，咁好易風濕㗎喎。係㗎。哇！落山啊！我哋而家可以。
仲有3.3K， 行咗 K 幾咯，好似頭先4.5啊嘛，好似係啊，係咯。但係行咗3個字啫嘛，我哋頭先係11.54分啊嘛，而家幾點啊？ 4個搭半啦。而家12.15分啫喎，即係行咗20分鐘啫喎，我哋合理啊！仲有4個20分鐘，唔係喎，唔止喎，5個，即係行咗100分鐘。3.3K 咯，我諗行1個鐘咯。因為呢度係連埋出大美督噶嘛。我諗係連埋出去嘅。算啦，嗰度去到新銀潭仲要搭車㗎，或者行馬路咯。或者行馬路咯。係啊。繼續我哋嘅旅程，就嚟去到大美督，就可以食今日嘅主菜啦！我哋好嘢，落山。落㗎啦。有興趣就轉右上八仙嶺。好。哇！幾多樓梯上八仙嶺？ 9個字。你使唔要打個打卡啊？打過啦，以前咗。唔需要啊。八仙嶺係咪呢度落翻去嗰個八仙嶺咩管制區啊？係全落㗎啦。嗰度再行出去咯喎。係啊係啊，輕鬆簡單。全部落嘅，冇上嘅。應該冇上㗎啦。頭先睇個牌9個字。我唔知9個字係落到村屋啊，定落到嗰個管制站啊？應該係管制站咯。好似頭先個路口上仙嬌峰，我都係3、4個字就上到去咯。哇！越嚟越去到文明嘅地方啊，整齊嘅梯級，冇咗原始山徑嘅風味。哦，差唔多完成，到春風亭啦。唉，嚟到呢個位已經想死啦，該啦。唔會，哇！大美督、船灣淡水湖、馬鞍山，哇！科學園啊，我影個相嚟。好，等陣啊，離開春風亭，向我哋嘅美食出發。行咗10K 啊，3個鐘頭10分鐘啊。200米之後轉右就有我哋嘅美食啦。轉右啊，我哋嘅200米。咩啊？冇200米咩喺度？梗係冇啦。係嘛？嗱，要蘇啊！咁我轉咗上去轉翻左，咪等於一陣間轉右啊！